今晚我哋喺長沙灣食晚飯，揀咗呢一間三寶素食，佢係一間家庭式經營嘅小店嚟嘅，裏邊唔係好大，得幾張台嘅咋。最主要係兩夫婦喺度經營啦，佢個小朋友放學就會喺度做功課。佢哋呢主打日式素食，會有壽司啦、冷麵啦、炒飯等等。小店牆上面大大隻字貼滿晒你可以選擇嘅餐品。我哋先嚟一碟小食香煎腐皮卷。腐皮卷煎香之後，淋上芝麻醬，同埋揼咗幾粒芝麻。呢碗珍珠米香椿炒飯就一定要叫啦！佢個賣相顏色好靚啦，有紫椰菜、脆肉瓜、紅蘿蔔粒同埋啲素肉粒，食完都好想叫多碗。再嚟個壽司餐啦，有3件嘅牛油果卷、泰卷，同埋細細件嘅青瓜卷、蘿蔔卷同埋腐皮卷，加3蚊有碗素湯。素湯飲落清甜，件裏邊有番薯、佛手瓜、紅蘿蔔。